創世記49章咧，嚟到雅各一生最後一段嘅遺言咁滯啦，去到29節咧，雅各就祝福佢啲仔女啦，即係除咗之前為到佢嘅祝福之後咧，跟住自己交低啲遺言咧，佢話：我快要歸到我嘅親族嗰度去啦，你哋要把我咧埋葬喺赫人以弗倫田間嘅洞穴，與我祖先一起。嗱，整件事一路交代到最尾，佢講出佢自己點樣去個身後事嘅安排。嗱，呢個好奇特啦，喺我哋華人社會裏邊咧，就甚少人咁樣去做啊。猶太人都係一啲都係中東，即係中東人啦，係佢哋同我哋文化好類近。其實我哋上一代咧，喺好遠古嘅時候咧，未死之前啊，就自己已經買定副棺材喺度啦。咁所以曾經有人咁樣講噶嘛，佢話有邊一樣嘢咧，你買嗰陣時係唔用，你用嗰陣時係你唔知嘅咧。咁呢個嘅 IQ 題咧，即係話你買嗰陣時你唔用嘅，用嗰陣時你會唔知咧。咁呢個答案就係棺材啦。我哋見到雅各係一個好成熟去面對死亡嘅人，佢知道自己就快要離世，將佢人生裏邊最後死亡嗰個安排都交代得清清楚楚。其實特別基督徒，我覺得我哋唔驚死亡，因為我哋知道我哋死咗之後，我哋要去到天堂嗰度有一個咁嘅家鄉。點解我哋唔敢去喺我哋離世之前好好嘅做嗰個準備，好好做我哋一切嘅安排，為到我哋死後咧係有一個安排咧？嗱，當然啦，我哋又唔可以過分太早嚇，但係卻係有呢個需要，以至我哋可以俾我哋下一代睇到一個好嘅榜樣。我哋無懼死亡，而且仲要為自己咧係安排好喺我嘅身後事。當然啦，你問我自己都好想咧係能夠離世嗰刻係安詳嚇，就係最好咧就心臟病發突然死亡嗰隻咧，似乎係我覺得係最好嘅死法啦。咁亦都交代咗我自己身後事咧，就係我死嗰刻，如果仍然天下太平，能夠可以有一個和和平平嘅葬禮，有個安息禮拜，而又有夜晚守夜嘅話咧，我都希望咧冇瞻仰遺容啦，因為何必咧？因為嗰個咁嘅死樣俾人睇就冇必要啦，反而留翻咧係死前嗰種嘅開心健康嘅樣俾人望下咧，係留下個回憶更加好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對我自己死亡身後事裏邊咧一種嘅諗法嗱。所以如果你唔敢去諗你嘅死亡嘅話，其實你係對死亡係帶有種恐懼。諗多啲，安排多啲，你對死亡係唔應該有恐懼，反而就好似安排自己去旅行啊，安排自己食夜晚嗰餐飯一樣，好好嘅安排下自己點樣面對死亡，死亡之後點樣處理，以至你家人都知道你嘅心願、你嘅意願嘅話，去按照你意願去做，唔係更好咩？我哋點會去驚恐死亡呢？因為每一日我哋總有一日，每一個人都要面對死亡，死後先有審判，而且我哋還要等候復活。復活係我哋死後死前一個極大嘅盼望。